請勿進入喎，咁粗嚟唔得噶噃。嗰度寫住5分錢同埋8分錢啦，咁我梗係未坐過啦。我最平坐過係1毫子刺激啊！係啊，以前我就坐得呢個多，不過就唔係60年代啦，梗係60年代我老豆都未坐啦。清遠雞啦，咁啊都食咗2嚿都還算可以啦。咁同埋佢係附送一個薑蓉同埋一個豉油嘅。嘅咧又唔知減幾多唔記得晒啦！依家佢真係唔使錢嘅嚇。老細搣開上邊有條繩綁住㗎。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中午食飯嘅時間，而家11點半。咁眾所周知，我喺邊度翻工㗎啦？附近咧有2個大嘅古廟啊，應該咁講啊，古寺啦嚇。咁啊，一個叫六榕寺，一個叫光孝寺。咁我咧就打算今日去六榕寺嗰度食齋飯嘅。咁啊唔知有冇啊嚇？如果冇咧，就行路過去百靈路嗰度食一個學生哥食嘅茶餐廳咯。廣州嘅廣式茶餐廳。咁啊，因為點解而家去咧？之前佢哋要翻學，好多人㗎。而家放假會好啲咯。鏡頭正前方就係過去海珠中路，早幾日食煲仔飯嗰個咧就喺嗰度嘅。咁如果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咧，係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不過今日唔去啦。上次我哋拍攝前邊落桃軒嘅時候咧，就有觀眾問：如果揸車上到嚟，然之後嗰度有冇得停車？即係你 book 咗酒店有冇得停車咧？我查過資料啦，揾唔到話有。即是呢度成績酒店，咁其實佢哋係有停車場嘅，不過我估佢哋應該唔提供免費停車吧，因為我查唔到相關嘅資料啊。咁你話你有冇停車場？呢度當然有啦，但係要俾錢咯。對面都係會有一個停車場。廣州市區停車好貴㗎，好離譜啊，分分鐘貴過住個酒店。廣州市中心係唔適合你開車嚟嘅。廣州市中心食嘢好多地方都好平，一平就冇炸型㗎啦。但係停車係唔係好合理嘅個價錢。附近都好多小店啊，譬如呢個食德國香腸㗎啦，我食過一次外賣都唔錯。呢條街咧全部都係賣啲冷氣嘅配件啊，係全部。咁啊，偶爾會有1-2間係餐廳咯。另外咧，廣州人出街都係咁噶，落雨天嘅話咧，着拖鞋、帶把遮、短褲咁就得噶啦。今朝都係咁嘅，濕晒，翻到公司換咗啲短褲同埋拖鞋。咁但係你去食齋菜，你冇理由着短褲同埋拖鞋嘅。咁亦都喺度提醒各位觀眾，如果大家想翻嚟呢度試下味道嘅話咧，短褲拖鞋唔好啊嚇。錯啦，就係前邊啦，發現呢條路多咗好多新嘅餐館啊！呢度係飲咖啡嘅，鄭公子六榕店倒咖啡，裏邊應該有埋麵包嘅，幾有趣喎！六榕子啊，仲有得賣手信添。前邊問一問睇下有冇得食啦，啲一定係有得食㗎，我冇辦法保證，因為人哋可能有大時大節啊、大事有啲。如果想翻嚟試下咧，可以喺呢度嘗試問一問。我記得以前係要買票嘅，而家似乎唔使啦。今日咧係為咗嚟食齋菜嘅，其他就不多講啦，而且都唔識㗎，費事講咁多。齋菜咧就喺呢度齋堂呢度咁嘅寫住嘅嚇。等我過去睇睇先。但係咁樣寫住喎，但係上邊係好多善信喺度排緊隊嘅喎。咁我估㗎咋，不對外供應飯盒，請勿進入喎。咁粗嚟唔得㗎噃。終於咧要到1盒啦。呢度咧六榕寺一個好大嘅古寺嚟嘅，你睇啲樹就知道啦嚇。因為咧好多人喺度祈福禮佛，咁我就唔多拍攝啦。如果有唔熟悉嘅觀眾咧，我淨係同你講上一次阿李超人嚟到廣州咧，就嚟過呢度嘅嚇，我就只能講到咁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地標嚟嘅，廣州其中一個。呢個就係六榕寺，咁據我所知係不能夠上去㗎，但係都可以俾你影下相、拍下照咁啦。
大家嚟到咧，可以睇下面前呢一棵樹，呢棵雞蛋花，據說咧係好有歷史㗎。呢棵菩提樹亦是如此。喺六榕寺對面咧，仲係將軍府。將軍府咧裏邊咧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做迎賓館。迎賓館就喺呢度㗎啦。一直有觀眾問我，究竟喺廣州邊度食齋菜係會比較好？嗱，首先我嘅認知啊，我講下我嘅認知先，即係去食齋菜咧，分咗幾種嘅。咁啊，好似面前呢一種咧，其實你係可以唔需要付出任何金錢，因為佢哋唔係為咗盈利嘅。咁但係當然隨喜嚇，隨喜咩意思咧？先頭我就問嗰個姐姐，姐姐啱啱攞住一個落嚟。我就問佢姐姐：請問點樣攞到一個咁樣飯盒啊？咁姐姐就同我講，佢話隨喜啦，最低俾到6蚊咯。但係就算你唔俾都冇問題㗎，咁嘅。咁至於我咧就俾20蚊嚇，咁都冇問題嘅，冇問題。隨喜隨喜。第二至於你話係咪好好味？肯定唔係㗎啦嚇。同一啲要指定費用嘅素食餐館比咧，佢可能選擇唔係好多，又或者有啲菜式冇晒啦嚇，咁就唔供應㗎啦，係啊，係咁㗎。咁同埋咧，佢哋嘅職員姐姐咧，就我估下，應該就唔係師傅嚟，不過咧係善信，又或者係志願者啊。我成日講上一集咧個尾段嘅時候咧，我咪講有個大學同學咧，佢係喺小梅大街住嘅，咁即係上次去花都嘅其中一個，佢都係經常會去白雲山做志願者嘅。咁又有另外一個就係我老婆個堂妹啊，咁咧佢當年咧就喺白雲山嗰度做志願者，就認識咗佢而家嘅先生啊，兩個小朋友男仔嚟嘅，非常之活潑咁咯。咁係有得揀做志願者嘅。咁至於呢個咧，我翻到公司先開箱俾大家睇下。交通路線正前方，其實離呢度嘅地鐵站咧最近咧係有2個㗎。咁我認為公園前會近啲，但係公園前係大站。如果你喺一個叫中山5路小學嗰個口出嚟咧，行過嚟就唔係好遠嘅。咁沿途經過解放路嗱，如果大家未翻過嚟或者對啲路唔熟悉咧，我講你都唔係好知咩地方，冇印象嘅。咁咧，我嘅建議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 B 出口，沿住中山六路一路行過嚟咁就到㗎啦。中山六路咪前邊係車來車往嗰條路咯，咪呢度咧就係六榕路啦，冇錯。呢度咧亦都會有另外一個地方，大家值得去嘅咧就係桃街咧斜對面，見唔見有部電車行緊出嚟？見唔見到？啊，就係嗰個位置啦，好近嘅啫。咁至於西門口地鐵站前邊往右轉就到得到㗎啦。俾一個建議大家嗱，大家唔好 expect 一定係會有啊嚇，人哋唔係盈利㗎嚇。如果你係搭巴士喺迎賓館落車嘅話咧，其實行過嚟唔係太遠嘅啫，就喺隔離嘅啫。有條路仔穿過嚟嘅，啊，只要嗰條路仔唔封住嘅話，咁一陣就過到嚟六榕寺，好方便嘅。睇見冇？前邊嗰間屋嗰棟樓就係中旅商業，淨係俾啲樹遮住咗嘅啫。咁啊，嗰度其實已經係公園前地鐵站嚟㗎啦。呢度咧就係桃街嘅一部分咯，裏邊啊賣下啲唱碟，唱碟呢邊會比較多啲㗎，有機會翻嚟睇下啦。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就係朝天路啦。咁呢度如果大家一直有睇我影片嘅話，應該都幾熟悉㗎啦。咁我行翻公司食飯盒，翻到嚟公司啦。咁我必須要強調呢一個飯盒咧，人哋係非盈利性質。你話啊，要食到如何山珍海味又或者服務到位咧？如果你要呢啲，對唔住就真係講得難聽啲，請你過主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嚇。大家客客氣氣咁就得㗎啦。咁你同阿姐姐咧有傾有講，阿姐姐咧就同你講多2句。咁如果你講嘢倔啲嘅咧，咁阿姐姐又講少2句，咁解嘅啫。入到去清靜一啲嚇，我相信大家都係做得到嘅。我咧就客客氣氣同阿姐姐講，阿姐姐咧就請我飲一杯，呢杯唔係奶茶，大家真係估唔到係咩啊嚇！俾1分鐘大家估下先。首先咧，佢哋係唔會提供筷子嘅，呢個第一個。第二，飯嘅質量也不是話好靚嘅米啊，
咁啊菜嘅齋菜啦，唔通俾啲大牛扒你食啊？即係自己講出嚟都覺得慚愧，收價係唔會嘅。OK，咁但係佢冇俾豆腐我，其實我好 expect 佢俾豆腐我嘅，但冇咯。咧係有啲餸菜係會鮮到先得嘅，就唔會話食完之後我仲想要咁啊，冇咁嘅事㗎嚇。另外，佢哋都係有提供座位俾客人食嘢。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諗住，咦，我想去試下喎，咁但係你冇理由攞住個飯盒，你去邊度食啊？我就話翻嚟公司嘅，係咪？你邊度食啊？你攞翻香港食啊？攞翻去坐飛機係唔合理㗎嘛？嗰度係有提供座位，但係唔多咁嘅。咁而且咧，仲要係我因為拍攝我費事咁多人哋嘅樣啦，係咪先？盡量避免啦嚇，咁嘅。咁啊呢個就開估啦啊！大家都飲咗呢個紫菜湯嚟嘅。啊，我打完呢盒飯之後，阿姐姐話：你等等，你攞翻去食係嘛？我話係。佢咧就俾咗杯紫菜湯我，係冇鹽嘅紫菜湯，我就開餐啦。我先頭咧見到有啲街坊咧，仲攞住自己嘅飯兜去嘅，咁同埋大家都係會隨喜嘅，唔會話我唔俾啊，我見唔到至少啊。咁有人係 cash 嘅，有人係掃嗰個 QR code。我記得以前六蓉子仲要俾5蚊，咁唔使。呢個鹹菜都唔算太鹹。呢度仲有個唔知係咩，試下先呢嚿，係一啲瓜類嚟嘅，煮到腍咗，可能係紅蘿蔔。仲有蔬菜。如果咧你用QR code 咧俾完錢咧，你係會見到一個咁樣嘅咯。隨喜齋飯，附近食齋飯嘅攻略啦嚇。寺廟廟宇裏邊咧就梗係唔收錢，就隨喜嘅。但係咧喺光孝路六蓉子附近咧，其實就有幾間好出名嘅齋菜嘅，好似有一間仲係米芝蓮嘅咯。冇搞錯，應該就係呢個啦。佢哋仲有做埋外賣添，嗱，好似呢啲咁樣套餐咯，係咪？好多選擇嘅懷舊羅漢單人套餐，咁然之後送埋過嚟就係29.8蚊咯。咁你又可以去自己自取咁樣嘅。呢一間咧就喺光孝路嘅。我認為如果大家係想試下啲素食嘅咧，一定係喺寺廟附近㗎。最多就係光孝路啊、光塔路啊呢個附近啦嚇。因為以前可能啲師傅喺度弘揚佛法㗎嚇，集中地。咁喺翻呢個附近揾間你覺得有緣分嘅，咁咪入去試下佢咯，係咪啊？嗱，我繼續食啦。食完之後咧，晏晝再帶大家。Hello，各位觀眾又嚟到傍晚啦，你問傍晚你有晏晝啫。咁咧話説咧，近期啊廣州啊就有翻一種有軌電車，但係佢哋官方叫無軌電車㗎嚇。其實我哋就會叫有軌電車，但係錯㗎。無軌電車即係咩咧？軌道即係下邊有軌，咁咧，但係其實佢嘅頭頂有條孖邊嗰種軌。咁正確個叫法咧叫無軌電車，不過我哋細個叫錯咗嘅啫嚇。上邊有兩條電線咁啊，俾佢動力嘅。咁咧，我哋就叫孖邊車，係啦。咁啊，去到大概97年左右啦，咁啊正式退役啦。咁啊，嗰批車咧就冇再喺條路度行嘅。嗰種車咧係冇冷氣嘅，係用舊嗰啲木凳咁樣坐住，冇而家呢啲咁舒服嘅。咁啊，去到而家咧，都係會有孖邊車行㗎，但係咧就舒服好多啦。譬如話會有冷氣，咁啊會有總之舒服啲啦。譬如好似面前呢一部咁，咁啊最新咧就發展到咧，其實佢哋已經唔需要有條邊
連接住上邊㗎啦。但係咧，佢去到適合自己嘅地方咧，譬如好似呢度咁啊，司機哥哥想拉翻條邊上去，咁啊就一撳個掣，咁咧就可以上翻去㗎啦。呢個位應該唔得嘅。而家咧就我哋多翻一種叫懷舊嘅電車啊，咁車廂又改造過啦，用翻懷舊嘅車廂，咁咧就係會經過東山口呢度。今日就帶大家睇下啦。以前咧要坐呢種電車咧喺廣州有幾個地方嘅，咁我憑記憶嘅啫嚇。第一個就係東山口呢度啦，第二個就係機場路啦。咁啊，仲有後來會多咗個藍田路啦，咁同埋仲有中山八嘅，咁當然仲有其他可能我唔記得咗啫。但係我自己坐得最多嘅咧，就係喺機場路嗰度咯。咁啊，大家仲記得有邊個考下你？其實我係特登有一個講漏嘅嚇。咧我就去3號嗰個位置嗰度，咁啊去東山口站就坐呢個復古電車啦。古電車咧就得一部嘅啫，一部喺度行緊嘅啫。咁佢咧就因為始終你車啲路面行起身好難預計得到時間㗎嘛。即使司機哥哥係準時發車都好啦，即便如此。咁但係咧就我哋有個 app 咧就可以睇得到佢去到邊嘅，可以睇到車牌號碼。咁大家如果想翻嚟試下咧，記住呢個車牌號碼。咁佢係縮寫咗一小部分嘅隱私問題啊嘛。AGR 咁就係㗎啦。App 度咧你就知道嗰架車會喺到邊㗎，唔需要導航軟件。咁咧其實我就查到啦，喺呢個楊箕村呢度，咁啊唔使咁急嘅，就係前邊呢度坐車。以前嘅總站咧係喺呢度啊，同埋仲有咧。之前都有觀眾糾正過我，但係咪？咁應該都唔需要糾正啦，觀眾咧就講，其實我認為佢係啱嘅。佢話東山就係東山，東山口就係東山口，係唔同嘅。我哋唔應該叫東山口，應該叫東山。你再睇下，前咧總站就喺呢度嘅，咁後來咧就搬咗去珠江新城。咁依家係咪電車總站咧？都係有嘅，我記得。好多都係巴士，即係唔係電車嘅喎。依家真正要搭呢一部車嘅話咧，其實你係要去翻到東山口公交站，又或者你直接喺總站嗰度坐咯。個總站喺珠江新城嘅，但係嗰度咧離地鐵站有少少遠㗎，咁所以其實我特登係冇去嗰邊嘅啫。咁而家咧架車都仲需要啲時間先過嚟嘅，咁啊帶大家周圍睇下啦。不過都唔好拖咁耐啦，就喺嗰邊。大家睇唔到下邊呢幾個字，即係其實如果我唔係喺度生活過，同埋對呢度有咁多交集嘅咧，我係唔知道下邊呢啲嘅咩字嚟嘅。竹絲崗睇唔睇到？然後咧對東山呢邊咧最大嘅印象咧就係竹絲崗，因為咧要去嗰度。不定期咧就要同阿媽去嗰度買嗰啲遊戲機嗰啲 game 嗰啲帶嘅，咁咧喺嗰度有換，你要專門去到竹絲崗嘅。前邊嗰度一路行過去就係竹絲崗嘅。咁至於我要坐巴士嘅咧，就喺呢度咯。啲巴士就係咁樣一路嚟嘅啦，超級繁忙㗎。到呢個東山口站冇錯，就係呢個啦。咁至於你話究竟係邊個問題咧？呢度咧其實離東山口咧係遠到不能再遠嘅。咁但係佢站名就係咁樣起啦，咪只能聽嘅啫嚇。呢度咧嚴格上嚟講，如果比如我哋以前叫咧竹絲崗嚟，真係好似，因為點解咧？呢喺嗰個位置咧，咁一行入去咪竹絲崗咯。咁喺呢度咧最多係咩咧？係架車未嚟同大家吹下水嘅。前邊咧係好多醫院嘅，會有省人民醫院啦，同埋中山醫咯，係最好嗰幾間咯。唔係廣州，係廣東省。咁睇下咩科啦，譬如話中山醫咁啊眼科啦，省中醫就省人民醫院更正下，啱先講如果講省中醫，省人民醫院就全科啦，尤其係心臟啦。咁之前咧有講過我爸爸 cancer 嘅事情嘅，咁有觀眾都會問，咁係喺省人民醫院醫翻好啊。不過當然呢啲要講醫院㗎，不能話一定係佢好。不過我自己之前有少少唔舒服，都唔算少少，個心臟血壓唔係好舒服嘅，都係省人民醫院解決咗嘅啫啊。嚟得到呢度咧，好多人
都係為咗去尋醫問診只能咁講啊。咁喺呢條路咧一路行過去都得㗎。呢度應該算係中山2路啦嗱，咁我等緊嘅車就10幾分鐘先到，等一等啦。咁點解呢度會塞車咧？其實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醫院多喎。醫院咧，佢因為有人嚟睇病，始終病咗行得唔會話好精靈啊嘛，係咪？咁肯定會慢啲嘅，正常嘅。就同大家講個古仔咧。以前咧，我哋點樣去分辨一啲巴士，廣州巴士咧？其實係有分㗎啦，譬如好似面前呢一部咁佢係108，通常102幾呢啲巴士咧，都係電車公司去運營㗎。咁嗰陣係真係要有條邊佢先行得到㗎，係好復古嘅。但係後來咧，因為新能源車越嚟越多，其實咧好老實講，佢都唔需要再搭條邊嘅。佢係唔需要用燃油都運作得到㗎啦嘛，咁所以咧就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個咁咧，其實佢以前係一部電車嚟嘅，好似前邊咁，我哋係咪會見到一部電車埋緊嚟啊？107，如果係遊客嘅話咧，我建議大家可以一試。咁佢咧就由珠江新城開始發出嚟嘅，佢有時咧係會有雙層巴士㗎，你一路去到中山8路，但係佢就唔係淨係貨遊客㗎。佢係會要收錢，即係每位2蚊咁樣一路交錢上去，點解唔停嘅？喂，佢埋咗站頭先停嘅。咁啲巴士就肯定唔會話好似香港咁快㗎啦最緊要慢，因為廣州就事實上係咁嘅，內地都係咁嘅，唔快得嘅。我知東山總站就係專門貨佢哋電車公司嗰啲車嘅，咁喺嗰度開出嚟咯。咁呢個係去黃石路舊寨縣。如果而家我哋今日會坐到呢部車以外咧，其實之前都仲有啲車係退咗役㗎。據說咧有一個喺越秀山5層樓下邊咧，就專門擺咗一部復古嘅有軌電車，咁無軌電車更正嘅電車喺嗰度嘅，咁俾人參觀咯。至於而家仲喺度唔知啊。我睇社交媒體早排都有人影過相，終於等到啦。哇，都幾多人㗎喎咩？即係佢頭頂咧係方形嘅，同埋有個太陽㗎啦喺度，就係佢啦。嚟有好多街坊都喺度等緊㗎喎專門就係等佢啊！阿姨仲拎住個手機喺度影相添，同埋咧感覺上呢部車上邊咧乘客特別多㗎。先頭幾部經過咧都係揾凳㗎啫嘛。廣州街坊咧專程過嚟坐呢部車嘅，最初我以為有位坐，但係其實冇㗎咯。咁大家都係好熱情嘅，個巴士帶你玩轉廣州，呢個應該係賣嘅，就係呢啲凳啦。幾有意思邊咧仲會有啲舊嘅電車牌先頭咧我咪喺度問大家知唔知啲邊度仲會有總站咧？咁其實答案咧就喺嗰度寫住㗎啦。我以前細個坐得最多嘅咧，咪就係101咯。仲有賣飛嘅時候咧，睇呢度賣飛大同道。以前咧就冇咁多電子咁勁嘅，以前咧就要嗌咪報嘅，即係呢度。咁依家咧就唔同啦。原來佢仲有嘢講啊！依家咧就上邊有個牌喺度報站嘅。咁以前咧就要賣飛嘅，嗰個位置咧咪賣飛咯。咁有個賣飛嘅姐姐咧就會走嚟問，佢係會好叻嘅，佢會認得邊個冇買飛嘅。大家有冇經歷過嗰個日子嘅？咁我哋做學生嘅咧就有月卡㗎，咁俾佢睇睇咁咪知啊。其實咧阿姐姐咧都認得邊個打邊個。你就喜歡拍攝這個是吧？很好的，很好。今年多大了？15歲啊，15歲。你出生的時候，這個車還都已經沒有了，你知道嗎？97年好像是就已經沒有了。有啲同學仔放假，佢哋想知多啲，真係好事嚟啊！同埋咧，以前我哋坐嗰啲巴士咧，電車又好嘅，咁因為佢運營能力唔夠啊，後來咧就多咗一種咧叫大通道，即係中間識喐嗰種嘅，有個轉盤。
咧，以前坐巴士梗係唔會有冷氣嘅啦。如果我有印象嘅話，大概佢係應該從2000年到01年左右呢幾年開始先至會有冷氣嘅。咁有冷氣咧又要加蚊嘅喎。咁最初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廣州咧仲會接收香港嗰啲巴士啊。咁我都之前都講過，我同細佬喺香港嚟咧，有一次我帶佢坐巴士咧，佢話：哎呀，好懷念我細個坐呢啲巴士嘅咁咯。咁啊後尾咧就當然唔需要啦。喺廣州嘅雙層巴士其實並不多，反而咧107巴士即係而家呢個咧，佢係會有運營雙層巴士嘅咯。咁同埋以前咧嗱係會好焗㗎。乜個車咧你要開窗喎？開窗咧外邊嗰啲車咧有尾氣喎，咁樣咯喎。咁而家你開窗都冇問題嘅，因為外邊尾氣就不多。以前嗰啲車飛仲係咁㗎，嗰張票你哋坐電車嗰陣係幾錢㗎？嗰度寫住5分錢同埋8分錢啦。咁我梗係未坐過啦，我最平坐過係1毫子嘅，呢個先刺激啊！係啊，以前我就坐得呢個多，不過就唔係60年代啦，梗係60年代我老豆都未坐啦。咁勁！《南方日報》60年9月嘅時候啊，咁有一篇報道嚟啊，講當時咧嗰啲電車啊正式運行，原來電車咧係1960年開始運行嘅，變咗好多圖畫舊嗰啲相嚟嘅。呢個會唔會就係60年代末嘅東山口咧？好有可能啊！仲有嗱呢個勁啊嚇！呢個咧就啱啱行到烈士陵園門口啊！我睇清楚啲先得啦，冇錯，就係呢個啦。咁啊有舊嘅，呢個係70年代，隔離呢個咧就應該係現代嘅啦，現代嗰啲就咁嘅。即係咧啱啱差唔多到烈士陵園啊，咁你係可以一個穿越時空嘅之旅咯。跟住上邊嗰張相，原來以前烈士陵園係咁嘅，而家就咁嘅。其實烈士陵園冇乜變化。另外我講以前嘅大通道咧就係咁噶啦，咁佢中間係會有個彈弓咁樣嘅。另外咧仲有大家可唔可以睇唔睇到車身已經有廣告噶啦，當時咁啊好威水嘅。其實廣告業咧喺內地啊，我講係廣州行先，呢個仲勁喎！我最初咧以為南岸路嗰邊啊個電車站咧係好遲先起嘅，原來唔係啊，65年7月就竣工嘅。小朋友咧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係一樣嘅，係好中意坐喺窗口位嘅，係可以睇到外邊啲景色啊嘛。咁以前啲玻璃咧係冇咁大塊嘅，同埋梗係冇而家咁乾淨啦，睇得唔係好清楚。係大東中山三路。阿姐姐咧，可能年輕嘅時候有個夢想咧，就係做售票員嘅。咁啊，年輕時候或者做唔到啦，而家咧就可以懷念一下咯。大家有一個天王巨星，天王都不能再天王噶啦。佢小時候有一個夢想嘅咧，就係做售票員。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烈士陵園，係咪冇變化先？咁啊，草地大咗咁啦嚇。呢架車經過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好多市民啊喺度有留意㗎。咁啊，有啲可能會年長啲㗎啦，梗係啦，佢有呢段經歷㗎嘛。但係好意外嘅咧，其實好多後生學生哥咧，佢肯定未坐過呢啲舊嘅電車嘅，冇冷氣嗰陣咧，佢都好留意啊！呢一樣好好。車廂之內咧，除咗個凳之外，上邊啲圖片都好好睇。因為有經歷過啊嘛，大家知唔知面前呢幅圖係咩位置咧？我估會唔會係人民路，但係又唔似啊，人民路唔係咁嘅，咁應該係中山路嘅其中一段，可能係新大新門口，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嗱，又係好多街坊上去嘅，咁佢嘅售價係2蚊一位嘅，咁啊長者就梗係免費㗎啦嚇。佢哋識專門等到架車嚟先上車。上邊咧就仲有條電線嘅咯。我講話市民啦，
就算後邊嗰個師哥哥咧都望多兩眼。你仲要俾錢嗰個售票員，佢就會搣一張飛俾你。搣張飛咧，咁啊你可以攞去報銷啦，亦都係證明咗你有坐嗰部車。咁有啲人就好壞嘅，因為我哋嘅月卡係唔需要咁做㗎。咁啊嗰張飛咪重複 recycle 咯，好壞嘅。但係咧都逃離唔到啊售票員姐姐嗰個金睛火眼嘅。另外我又開估啦，先頭我係一個天王巨星，小時候佢嘅夢想就係做一個內地巴士嘅售票員，勁啊！王菲，一路去佢係會經過北京路啦，又或者今朝早我哋去食齋嗰度啦，最尾係會去到中山八嘅。咁啊，大家有機會就翻嚟坐下啦。至於依家咧，我就受夫人委派又要去買啲餸。你出唔出嚟？佢唔出嚟瞓覺喎。我話我翻屋企食啦，今晚佢唔好，屋企冇餸嚇。咁我要買啲餸，究竟係食埋先翻屋企，還是係翻屋企煮咧？到時先算啦。對面又有一個比較大嘅市場，就係三角市，都好耐未嚟過，買少少。不過佢唔係好中意去三角市市場。買完之後咧，咁我去前面食魚蛋粉咪走人啦。呢一部咧就係新款嘅巴士啦，佢就冇復古座位嘅，冇喺上邊有展覽嘅，係咪人特別少啊？等都等到嗰部上車㗎，算多㗎啦已經。咁今次呢個巴士咧，咁啊貨旅遊㗎啦。其實咧，佢係應呢個全運會第15屆全運會一齊助慶嘅。咁啊睇下廣州一路嘅變化，係咁多年變化嚟到而家有冇咩唔同咁咯？咁係真係幾值得嚟，尤其係各位，如果你以前喺廣州曾經住過、經歷過呢啲日子嘅，幾分錢一張飛，甚至乎可能幾分錢都未坐過，唔捨得慳翻少少咁，然之後咧逃票，有冇經歷過嗰啲日子咧？有，留言區話俾我聽啦嚇。不過咧經歷過嘅都應該年紀比較大㗎啦。我而家面前呢度咧就係我會統稱為三角市市場啦。其實佢由幾個市場組成嘅，榮華南市場啦，包括後邊嘅三角市市場同埋好多街鋪。咁呢度咧最值得買嘅係咩咧？就係路尾嗰度嘅杏花雞，嗰間叫勝記，你可以買杏花雞，又或者係豉油雞。咁啊，同蕭若元夫人問過啦，佢話梗係買啲杏花雞翻嚟食啦，係咪？咁難得去到翻屋企食噶嘛。我咧夫人咧亦都要求要買啲瓜翻去嘅。哇！嗰個粉茄5蚊半啊，真係犀利啊！啲絲瓜啦，3蚊半呢個可以。4蚊半都有，哇！真係貴喎，貴過龍津路市場好多。只係啱過咗5點啊，所以呢度買菜嘅人並不太多咯。買啲節瓜，到出名平嘅三角市市場都越嚟越貴啊！呢個買咗4蚊8啊，買多嚿都唔好嘅，因為見過平啊嘛。平時如果去龍津路嗰啲，圍到2蚊都唔使有一嚿嘅。石硤龍眼都有啦。咁就荔枝貴味都要10蚊喎，就係呢度附近啦。咁呢度附近有幾間嘅。如果係想平啲嘅，咁呢個係好平嘅。佢今日已經冇擺塊牌出嚟嘅，唔係收咗喺呢度。嗱，譬如話壽司雞22蚊半隻嘅，又或者燒鴨咁23蚊一嚿，都唔算平嘅喎。白切雞21蚊半隻。夫人安排咧就係前邊嗰度買，應該如果冇記錯應該叫勝記嘅。前邊好多人聚住嗰個位咧，就喺呢度啦。勝記馳名手撕鹽焗雞，分嘅竹蟲雞啦、鬍鬚雞、杏花雞40蚊半隻，唔係用平嚟取勝㗎嚇。覺得喂，好似40蚊貴啲喎，咁前邊仲有一檔。呢度咁平啲嘅，佢會係西華美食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度咧啲雞咧就冇嗰邊咁好咁但係咧佢哋啲燒味咧就會做啲咩燒鵝嗰啲咧、叉燒嗰啲咧，就呢度好啲但係雞就嗰邊好咗。同埋呢度平價取勝。除此之外咧，就隔水蒸雞，一係手撕雞，一係就豉油雞。豉油雞咧40蚊咁咧，後邊咧阿師傅咧就喺度撕緊，不過撕緊嗰隻唔係我嘅，我要咗隻豉油雞。好唔好斬大件？好，斬細件啲。
呢個咧就我嘅豉油雞，咁佢唔係有啲豉油浸住嘅，已經處理好嘅。咁最尾有師傅係會俾啲薑葱啊咁我嘅咯，薑葱半隻，咁啊有根豉油同埋薑葱嘅。啊，今晚可以翻去慢慢嘆啦。今朝中午啦，大家都知我食咩嘅啦，而家都開始餓啦嚇，好正常嘅啫。咁喺前邊食少少嘢啊，食個腸粉。一直向大家推薦呢度有幾個食腸粉唔錯嘅地方。我經常會講，如果喺西關以外要食腸粉嘅咧，我首推就係呢幾格㗎啦嚇。有竹升麵咧，我哋今日唔食竹升麵，食後邊呢兩間。第一個咧就係一個阿嫲石磨腸粉，好多人啊嚇。咁啊，仲有一個咧就後邊嘅金瓶美食，咁我打算金瓶美食就算啦，因為阿嫲腸粉呢度坐滿人咯。咁其實咧係我食過嘅裏邊咧，兩間都係差唔多嘅啫。咁係呢個好攬冇一點點嘅，因為佢仲有賣埋芝麻糊噶嘛。之外咧，依家就喺度同人哋阿嫲喺度食金瓶腸粉咯。都係要食少少嘢先至得啊嚇！咁咧仲有飲品添，大家以前有冇飲過呢個啊？而家佢變咗呢個集團噶啦，風行。賣緊3蚊半啊！以前細個嘅時候咧，佢仲要壓個樽㗎，即係個樽咧要退唔知先預收你1蚊，咁然之後咧就還翻個樽咧又減翻1蚊嘅喎，咁樣嘅。如果你長訂嘅咧，又唔知減幾多，唔記得晒㗎。依家個樽係唔使錢嘅嚇。然後咧要話老細搣開上邊有條繩綁住㗎，咁然之後咧攞個鉗嘅鑷子。鉗開上邊嗰塊紙硬紙皮，手咧唔乾淨啊嘛，唔衞生啊嘛。依家就唔係啦，客人自己搞掂。咁同埋咧飲完阿老細就話啦，係唔需要還樽嘅，你自己揾個垃圾桶掉咗佢就得㗎啦。咁樣好結嘅。我嘅腸粉都到咗啦。呢啲咪我最中意嗰啲茶皮腸粉咯。你睇下，細品一下先呢啲要。佢係肉片，佢就唔係肉碎。呢個算肉片定肉碎啊？都算唔係好大塊嗰啲肉片嚟嘅。咁但係最喜歡咧就係有葱咯裏邊。哇！你睇幾薄，好似呢啲下午茶正唔正啊？你知唔知我哋以前玩嘅嘛？佢哋都有兩間咧，都係出名花生油，好香。腸粉皮又夠薄，呢啲咧阿姨行過食翻碟，咁啊頂住個肚。阿姨冇我咁大消耗咁啊，我同阿老闆娘傾下偈，買餸經過咁啊食翻碟幾好啊！真係好香啊，嗰啲米香味。同埋咧，即使佢唔係用肉碎，係用肉片咧，都係啲比較靚嘅部位嘅。咁阿姨咧就係同啲街坊傾下偈咁就。開心心賺錢咯！啲賺錢開開心心係好緊要嘅。跟住再飲啖呢個。同細個一樣咧，佢煮起身咧係要好大力先得㗎，係一樣嘅。好啦，咁我唔多講啦。食完之後咧，返屋企。咁啊，等嗰夫人煮埋嗰個白切雞，又翻到嚟屋企啦。一翻到嚟咧，已經俾個女食咗2嚿啦。咁咧呢個係豉油雞，佢係咧叫做清遠竹林雞啊，好似係我唔係好記得啦嚇。清遠雞啦，咁啊都食咗2嚿都還算可以啦。咁同埋佢係附送一個薑蓉同埋一個豉油嘅。其實通常食雞都會有薑蓉嘅，不過就豉油雞會少啲咧，大家喜歡嘅啫，呢啲冇乜所謂嘅。埋先啦，等陣煮埋其他餸先至開餐。咁我哋咧就唔喜歡擺台面一碟餸咁慢慢夾㗎啦，就係一人分到自己嘅碗。咁樣嘅好處咧就係確保食物一定係會有人食晒嘅。係食唔晒就算。係啦，就唔會，因為我哋唔中意擺隔夜啊，即係係啦，擺過聽日咁樣執翻佢咁唔好嘅。咁我中意雞胸嘅老婆級，佢唔算話好勁嗰啲玫瑰露酒香味喎，嗬。
都可以可唔可以啊？冇，不過有個前提係我哋未點啲豉油啫，因為佢係有俾豉油嘅。係要空啦。已經俾個女食咗2嚿㗎啦，係嘛？嗯。咪呢個碗係我嘅，大碗啲咯。又有雞翼，咁呢度係半隻嚟嘅，收40蚊收咗。都係落少少薑葱。通常咧落得薑葱咧都係食雞先落薑葱嘅。絕配啊！係啦。豉油加少少。豉油雞咧，你話勉強唔落都得，因為落薑葱嘅原因其實就係個雞係冇味嘅，咁豉油雞係有味噶嘛，但係分到咁樣啦。一碟，一人一碗，咁啊仲有啲湯個瓜喺裏邊煮緊嘅。呢個咧就係先頭買嗰個瓜啦。咁啊，如果係住咗近市場，咪日日食日日買咯，唔使又買好多擺雪櫃嘅，邊有咁多颱風打？冇啊！香港啲話買到1個星期嘅餸話，我哋呢度唔使啊。唔使。颱風都係1日嘅啫，通常。今朝咁大雨，晏晝冇事啦。次次都係啊，話颱風都冇。嗱，燒個蛋咧就咁，其實個火已經係關到最細㗎啦。咁樣打咗落去，咪等佢熟咁咪係咯。咁我哋就唔食生嘅個蛋係。呢個食生蛋啊？哎呀，咁而家咁樣滗起身最好嘅，煲仔飯咪生嘅咯。鋥開佢，咁就係一個家常版嘅節瓜湯。攞少少豬肉最好，甜身好多嘅。唔使豬骨，豬肉片，醃揦佢，咁你而家再放埋肉片，甜好多嘅。咁因為我冇咁啊，就咁打幾隻蛋就算啦。搞掂㗎啦，陣間日成飯食呢個。呢就係懶人嘅晚餐啦。我好期待個豉油得唔得嘅？咁呢檔係貴啲，買嘅人唔多，都全熟嘅喎啲骨。啲肉都幾爽啊！但係好似冇早幾日喺明記咁好感覺啫。最好食係嗰個叫咩鬼啊？你講斬料定係鋪頭先？酒樓啊！我講。酒樓。酒樓最好食係香裙咯。佢嘅豉油都幾好，即係如果你唔點啲豉油係唔得嘅呢個。如果中意食煙燻，真係食咩九翼雞啊！嗰啲豉油要灑埋落去。我滿意。你而家買幾錢啊？40。40蚊半隻。如果酒樓都上次食係幾錢啊？100啊。78好似。以前啲老一輩咧，都係薑蓉啊，唔好嘥嘅，會攞埋嚟撈飯嘅，係真係香好多嘅。聖記，我唔買平嗰間啦，係聖記。買杏花街。係啊，不過揀咗豉油雞啊嘛。呢就係杏花雞嚟咯。杏花雞，唔知有個老細講嘅。佢係有肉香味嘅。雞肉有雞肉嘅味。即係雞有雞味，牛肉有牛肉味。如果咧唔係買檔，係買隔離嗰檔咧，我就會去買叉燒或者燒排骨，因為西環尾嗰啲雞咧就冇呢邊咁靚嘅，咁啊平啲啦。但係咧，佢嘅燒排骨係唔錯嘅，因為其實呢啲都係公司來貨嘅啫。